故事咧就圍繞住一間文具店嘅。呢個文具店個名咧叫好想礦文具店喎，係咪好奇怪啊個名？咁但係咧，你留意到喎，呢個咧神秘嘅文具店咧，佢有好多唔同嘅傳言嘅。第一樣嘢就係咧，通常話咧，只要用咗喺呢度買嘅文具咧，你嘅成績咧就會特別好噶啦。平時考60分咧就會考100分。好，跟住然之後咧，聽講咧。充電線得唔得咧？好，得嘅俾個圓圈我，唔得嘅俾個交叉我。哇，好多人都交叉喎。OK， 不過我話俾你聽會唔會啦？但係咧，交叉嗰啲都唔好傷心，係有啲充電線咧唔得，但係有啲充電線咧係得嘅，睇下強啲。OK， 好啦，而家去到邊度啦？去到個 birthday party 咯喎。They took up the food to tremendous applause. Ooh, yummy! Bill Scotty dog rubbing his paws. Dog. He tucked in his napkin. Dog. 預備要做咩啊？食嘢。食嘢啦。冇食過冇唔見。係啊，佢嗰個唔係冇，佢嗰個皇冠啦都係唔見咗。Don't worry, Sam said. Sam 唔使擔心。We have caught thieves before. 我哋有經驗㗎。好，問下你先。如果你要去街市買餸啦，媽咪俾咗50蚊你，你要考慮啲咩啊？俾咗50蚊你喎，去買咩啊？買西瓜啊？你會諗啲咩啊？你會考慮啲咩啊？你會考慮啲咩？你有50蚊喎，你會考慮啲咩？係。好，聽唔聽到佢講咩？聽唔聽到佢嘅價錢？哦，佢會考慮價錢，仲有咧？我會考慮夠唔夠錢。OK， 好好啊，就係。成班同學15個人，我哋一齊去玩，點知咧就遇咗大風浪，15個同學全部都飄去到啲荒島嗰度，係啦冇人嘅，咁佢就要靠佢自己15個小朋友，可能比你大少少，可能5、6年班左右嘅同學仔，靠佢哋自己去生存喎。咁成個故事入邊咧就識到好多小朋友啦，點樣去生存啦。同埋喺呢個故事入邊當中，佢會揾到好多生存嘅技巧，同你科學性相關嘅，例如。